個好字，我哋知道一定要寫完個女字呢邊嗱順，呢個叫不順嚇，咁樣撇係嘛？咁跟住到個子字咁啊，呢個個好字。咁個草書咧就係咁順嗱，個草書個不細咧同個不順咧就係咁樣。另外一個好大嘅草書咧，嗰個狂草咧就完全唔跟呢個不細，就會點咧？咁所以不細同不順咧係睇你嗰個字，你寫嗰時候點樣順住下一筆走法。咁啊同個不順係有連帶個關係。OK， 咁有好多時咧，你會見到有啲人寫譬如話做咩一個樂字要寫先中間後左右咧？呢個係因為個不順，但係亦都係個不細造成要係咁樣寫。如果你先寫咗先左右一路過去啦，你就好難做到去係靚嘅，除非你係好熟個字，你自己好似手板咁變都得。但個興字興復興個興興旺嘅興咧，就會由左至右啦，係嘛？因為呢個全部一畫畫過嚟，一個豎筆過嚟，最後呢筆過嚟，所以呢啲不順咧冇100%死係要咁樣嘅。咁佢只係有個口訣，先上下右後左右，先中間後左右，先左至右。呢啲係順咗，但係到有啲字嘅特別情形咧，就會變化啦，就係咁樣。OK。